今日咧，我哋因為咧都要趕行程啊，由呢一個名古屋翻大阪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喺公路咧就選擇咗呢啲 SA 啦服務區咧食飯中午。咁呢間關 SA 咧其實都有啲出名嘅喎，因為佢好似都會有啲特產同埋有啲好嘢食嘅喎，入去望下先。雖然咧都係食 food court 咁樣啦，但係個選擇咧都好多嘅喎。哇係，仲有飛陀牛食添喎。嗱，關 SA 呢度咧，除咗食之外咧，其實有一種好特別嘅手信啊，就係佢最出名嘅刀。咁所以咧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刀啊、指甲鉗啊嗰啲可以買嘅喎。佢呢度嘅裝修咧都幾靚嘅喎，仲有好多手信賣添。到呢一度喺話晒名古屋嘅最後一餐，都揀飛陀牛食下啦。哦，即係3檔1收。哇！燒飛陀牛，好好食飯啦！女都有中意嘅烏冬食。呢個冷烏冬點食咧？我梗係都係食飛陀牛啦。你咧？呢度都幾大幾多鋪頭嘅，不過就似一個商場多似一個 outlet。呢度都有寵物店喎。Hip Shop 幾搞笑喎，專係賣啲內褲喎，卡通嘅。咁今晚就簡單啲啦，喺 Food Court 食啦，派咗個好靚嘅和牛飯俾阿仔食喎，同埋我哋就食三文魚當咯。哥哥有飯食咧，抹晒手啊！大阪啊，嚟到心齋橋，帶阿女同阿仔參觀下先。固力我打下卡啦，但已經變咗電子版啦。哇！金龍拉麵啊，係一個回憶嚟㗎。哇！上鏡啊！啲雞嚟㗎咧？哇！食雞雞喎，試下好味。好熱啊！係時候同大阪名古屋講拜拜啦。哥哥，我哋要走啦，拜拜啊！係啊，拜拜啦，再見啦。